而我今日咧就揀咗咧係用粉餅做粉底嘅，因為我自己都中意化妝係快靚正好方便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就先用一個 base 去打底啦。咁我手上呢個就係 Clear Cover Base 啦好多朋友咧都對佢好有認識。喺日本咧，佢仲攞好多獎項因為咧好多人都中意呢個 base， 中意佢可以令個妝更加持久啦，同埋咧佢有少少顏色，就令個膚色咧均勻咗。咁之後搽粉咧就搽好少就得啦。嗱，我哋係由零開始啦，啱啱做完 skin care， 咁而家咧就做 base 啦，呢個 Clear Cover Base， 用好少就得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今日呢個妝咧，雖然話係一個 Christmas 嘅妝，但係一陣你會睇到 step by step 咁樣咧，好快好容易咧，大家都可以咧做到一個咁靚嘅效果嘅。好啦，我哋望上邊眼位都要落少少 base 嘅喎。好啦，跟住眯埋眼角都落少少。先做 base， 因為今日咧我就唔係用濕粉嘅用粉餅去做一個咧好 professional 嘅效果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唔好即刻用粉喎，我就咧而家先用遮瑕膏，因為如果你用粉餅去做底妝咧，就應該先用遮瑕嘅。咁我而家咧就用呢一個咧液狀嘅，都係 Prima Vistaline 嘅遮瑕膏，遮咗黑眼圈先。香港好多女孩子都有呢個問題㗎啦遮黑眼圈，咁就所以好緊要啦。咁之前就先用 Wrinkle Essence 去修護咗先喎。做完 base 之後咧，咁就輕輕印上去。對眼部嘅皮膚咧，我哋應該温柔啲，唔好咁大力。我見好多女孩子就捽眼嘅，咁就唔好啦輕輕印落去會貼啲嘅其實。好，咁我哋眼蓋咧，有陣時好啦，眯埋眼啦，內眼角咧，如果都有呢個咧暗啞嘅情況。咁可以落埋咧呢一個咧 liquid 嘅遮瑕膏，佢就 bright up 翻你個眼嘅位，但係就唔會覺得好厚咯。咁同埋之後咧，你上眼影咧都會更加貼服自然啦。咁就用手指印上去嘅。咁眼咧就用呢個薄啲、滋潤啲嘅質地啦。面咧我就喜歡咧用另外一隻遮瑕膏嘅。咁通常咧呢個就要遮瑕度高啲啦，主要就係我嚟遮一啲咧印啊、斑啊咁樣嘅地方嘅，咁譬如你見到有啲印仔啦，咁你就可以點佢啦。呢個就另外一個咧 cover up 嚟嘅。咁之後就可以用個粉餅咯喎。我嘅方法就特別啲嘅，每個化妝師化妝嘅方法都唔同。咁我就中意用印嘅方法去上粉嘅。咁你睇完咧就會覺得咧，哇！原來咁簡單可以做到咁靚嘅底妝啦。咁就咧 across the nose 啦喺呢啲咧。面珠同鼻哥嘅位印咗先，好啦，望上邊咧。咁我呢個就 Prima Vista 嘅粉餅啦，就係5號嚟嘅。你睇下，印埋呢個粉餅咧，真係咧所有嘅瑕疵都唔見晒啦，同埋係好貼服嘅。點解咁貼服咧？當然呢個粉質靚啦，咁同埋咧之前做咗 base 同埋咧 Wrinkle Essence 嘅修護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做多一個 step， 就係咧揾一個咧碎粉掃啦，胭脂掃都得嘅就輕輕將呢個粉咧掃一掃將表面多餘咗嘅粉掃走，咁就可以得到一個咧啱啱好好滑完美肌膚嘅效果啦。係咪快靚正？好容易做到。咁眉我哋頭先已經做咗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咧睇埋我哋一個最新嘅 Christmas Colors 啦。咁就係一個新嘅 palette 嚟嘅，有4個系列嘅。咁Gary今次幫我哋揀咗一個即係啡金色嘅系列係咪？係啦，呢個係3號色啦。咁我哋跟翻咧呢個眼影嘅排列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好靚嘅眼妝。咁今次咧做呢個妝咧就有少少咧復古嘅效果㗎。今年都流行翻一啲咧有少少懷舊感覺嘅妝喎。咁首先咧我就用最淺色啦，全個眼蓋打少少底先，薄薄地一浸就得㗎啦。咁就用掃呢邊去掃嘅。等個眼部咧個皮膚呢度望落去咧有啲光澤同埋膚色均勻啲，咁樣薄薄一浸就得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用咧金色，金色就擺喺咧眼窩以下1/3嘅位置貼住 eyeline， 大約係雙眼皮呢啲位啦你單眼皮都係咁樣做得㗎啦。就喺眼窩以下成個眼蓋咧呢個位咧。就以下佔1/3嘅，印落去咁就會實色啲，掃嘅色咧就會薄啲，咁所以好睇你嘅技巧同埋你想要嘅效果啦。之後就用最深呢個顏色，深啲嘅啡
咁就做咧眼嘅立體感。咁就主要擺喺咧近眼線同埋近眼尾嘅地方，可以輕輕咧鬆翻開佢咯。你可以揾掃或者揾手指去做都得嘅。咁咧就唔怕眼腫啦，加埋呢個深色做一個立體感。近住眼線同眼尾，咁啲末端嗰啲位咧可以揾手指去 blend 一 blend 佢，咁就做到一個咧好靚嘅立體感。跟住咧呢一個深啡色咧，仲可以做埋下眼線嘅喎。如果做下眼線咧，你就可以攞一支咧尖啲嘅棒棒啦，好望上邊。咁下眼線咧，我哋唔使畫晒嘅，做1/3至2/3咁就 OK 嘅啦。咁記住做下眼線咧，要貼住睫毛嘅根部做先靚嘅喎，畫得太出咧隻眼就唔夠精神嘅啦。好啦，仲有一格咧，我哋未用嘅就係呢個咧閃靈靈嘅珍珠色。咁呢個珍珠色咧，你可以擺喺雙眼皮嘅中央，下等隻眼咧望落去圓碌碌，又或者今年興長眼，好啦，我哋望上邊啦。你將個眼長翹啲咧，就將呢一個閃色咧擺喺內眼角嘅眼頭下眼線呢個位，咁就望落去咧隻眼咧好明亮啦。主要係內眼角近眼頭呢個位，咁而家都係非常之流行嘅呢一個方法。咁樣就可以咧做到一個好立體嘅眼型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可以加一個 liquid eyeline。今年就興得長翹啲嘅液體嘅眼線，咁就咧更加有呢個咧懷舊嘅女人味啦。好，我哋搣眼先。咁畫呢個眼線咧有個秘訣就係咧要由眼尾畫翻落去，咁你就可以收到個末端個位咧夠尖夠靚啦。咁當然你個 eyeline 亦都好緊要啦，要夠黑啦，同埋易用，因為咧呢啲 eyeline 咧你個手要比較定啲咯。好，我哋開下睇下，即刻個眼咧長翹咗好多。我哋再加長少少都得。我係由眼尾畫翻住咧，再睇下應該拉長啲、高啲、低啲咁樣去 balance 嘅，咁就一定畫得靚啦。唔好心急，呢個就要花少少時間啦，液體眼線，但係個效果係好靚、好吸引咯。Very nice。咁呢邊咧直望啦，補少少個底呢度就得啦。係咪好靚咧？即刻個眼咧好精神啦。咁咧胭脂好淡就可以啦，因為主角就係眼睛同埋嘴，咁所以胭脂咧我揀一個咧好淡嘅粉紅色。第一件事咧，你就要揾唇筆勾翻靚個唇山先，唇山要圓圓地先靚嘅。跟住咧就做唇角兩邊啦。如果嘴巴太薄咧，可以輕輕畫出少少都得，但係唔可以過太多，最多可以大或者減細咧1.5 mm 嘅啫。如果太誇張咧，就唔好睇㗎啦。咁跟住到下唇，下唇咧就微笑嗰陣先好畫，拉行咗下唇嘅肌肉咁先條線咧夠圓。如果譬如有 party 你想做翻今年最興嘅 look 就可以用呢個玫瑰紅啦。咁我哋搽嘅方法都係咧，先擺少少喺成個嘴嘅中間先啦咁跟住咧就勾翻個唇山出嚟，做圓滿啲，千祈唔好做咗三角形喎個唇山，圓圓地先好睇㗎咁跟住咧就做咧唇嘅兩邊啦。一陣咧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呢個唇膏嘅質感。非常之滑，除咗係一個唇膏，佢亦都好似一個 lip treatment 咁樣咧，去修護你嘅唇紋。你睇到上下嘅對比上面搽完之後冇晒啲唇紋嘅，畫咗啲。好啦，咁跟住到下唇，同埋呢一啲顏色咧，搽完之後咧，膚色咧會望落去咧顯得白淨啲嘅。所以咧，任何膚色用呢一個唇膏咧，都可以好好睇嘅。好簡單一個聖誕妝，好短嘅時間其實就可以做到啦。就睇你咧識唔識揀啱嘅 products 啦，同埋知道今年個 trend。